好，咁咧，因為你想你去唔到直播啦，咁所以你要錄影嚟嘅。咁你主要交咗3張俾我，有2張臨貼啦，然後有1張就係自揾嘅。我哋話如果係創作啊，唔睇字貼嘅話咧，我哋直接叫做係自揾。咁咧，我就揀啲特別嘅字出嚟同你講一講先啦嚇。例如啦，有啲位咧隻腳會比較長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通常寫嘅時候咧，都會話要求翻呢個均間或者間距均勻啦嚇。例如，你望住呢個空白嘅空間，係咪？我哋要求嘅就係我哋視覺上嗰個空白空間比較均勻翻少少啦。咁隔離呢個魚字都係嘅。咁佢呢個捺咧可以厚重翻少少啦嚇。如果有得對準，我哋可以對一對，係咪？啱啱上高太空嘅，我就用呢嚿嘢去填一填佢個空位啦。咁呢2點咧，其實佢應該都係填喺呢2嚿嘢嘅中間，係咪？然後左右對準。咁個魚字咧，大概就係需要呢個均間。OK，咁咧一樣都係嘅。我哋寫嘅時候咧，可能個橫畫唔使去到咁長啊。你睇下我寫就知嘅啦。例如啦，我哋就係去到呢度嘅啫，係咪？就咁睇佢已經歪咗啦嘛。但係咧，當我哋繼續寫嘅時候，田字咧可以寫闊啲啦。呢個重，呢個輕少少嘅，我哋淨係得一筆會比較重。然後我哋就咁落啦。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呢個歌鈎咧好長啊，所以咧咁樣拉分勻唔睇嘅話咧，佢又變翻正㗎啦。咁主要係因為佢呢隻腳特別長，咁咧同埋呢一隻字咧，亦都係表示到呢個風格嘅特點嘅。就係通常嚟講咧，我哋係左上角重，右下角都重嘅，同埋佢中意咧，尤其是去到歌鈎咧特別長嘅。尤其是去到最底呢個位最重。咁咧，就算你例如寫個廣字或者寫個道字都係，佢都係呢度重呢度重，咁你都寫到嘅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遲啲你自己寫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連個文字都咁樣改啦。呢張紙唔平，我唔係好明嘅。咁呢個文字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呢個左上角比較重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個捺咧就可以撳重，然後咧就拖出去。個用字咧，我哋會注意翻呢個內弧嘅形態啊。整體寫得輕，你係寫得好嘅，係咪？你會望到我呢個內弧比較勁。咁呢個缺字都一樣嘅，即係我哋都係用翻內弧啊。咁呢一樣垂直入筆啦，挑上去，輕手啱嘅，挑呢個都啱，係咪？咁你左右對準都做到嘅，即係唯獨內弧。然後咧，我哋呢3橫咧，你望得啱嘅，佢係比較緊。個原因係因為佢厚，佢粗，所以望落去咧，會黐埋一齊。如果咧你寫細力嘅話咧，你就要有意識咁間翻疏佢少少。呢一點咧最好坐落去啊。OK，個尾字咧，我哋可以將個橫畫咧寫得聚攏翻少少，然後咧就俾佢隻腳咧再長啲。
咁你望到佢個頭係比較重啦，都啱嘅。然後咧，你會望到我呢一個第二環咧推咗上去，係咪？然後咧，你呢個位短都係啱嘅。我哋拖落去啦。你又望到我隻腳好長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嗰個交匯點咧，呢個會高少少，呢個會低少少。咁完全重疊嘅話咧，會好怪嘅。我哋好似畫畫咁樣咧，畫緊圖形咁樣嘅，會搞到。你再寫多次。咁咧，我哋一樣咧，都係左上角重。然後咧，你個田字咧可以比較扁嘅，比較肥，比較闊。係咪？咁然後就咁落就 OK 啦。富字，咁就 OK 啦。你望到主要係個田字賺翻闊去啫。到個海字，個海咧就隻腳比較長啦。基本上你將佢咁樣揞住咧，個海字就正常㗎啦。咁咧，你呢一撇出去都啱嘅。係咪？嗱，隻腳短，係咪？你出唔出勾都得，你出勾可以嘅。咪我哋撳翻落去咧，一樣你要做到嘅，呢個撳翻落去。然後咧，我哋盡量 keep 翻個弧度差唔多，我哋水平或者平衡線就 OK 㗎啦。咁一個海字主要都係隻腳短翻少少，個嗌字咧亦都係呢個字帖嘅特點嚟嘅，就係啱啱講嘅左上角重。所以咧，你亦都好明顯咁寫咗出嚟啦，係咪？咁咧筆順咧就唔係咁緊要啦嚇，你中意點寫都得。只不過咧就係因為佢大頭，所以隻腳會短啲，係咪？所以佢隻腳短嘅話，我哋就要寫重，可以嘛？個二字就扁咗少少啦。反而個二字又冇乜太大問題，我覺得。佢除咗扁之外都冇乜嘢。個二字咧，我哋主要係 focus 翻，即係注重翻佢嗰個短橫嘅重嘅口度。我哋會有個起筆比較重少少嘅，你都望到佢起碼佔咗1/3，係咪？你中意圓轉又得，方折又得，係咪？如果你方折嘅話，就會變成咁樣，你就明顯望到有嚿嘢喺度啦。咁你中意轉圓少少又得，係咪？咁只不過就唔好寫得太扁啦，同埋都係 keep 翻呢度嘅空間。